講起冰川咧，其實對於我哋香港人嚟講咧，係好似好遙不可及嘅事。其實我哋每日嘅生活，我哋係咪真係離得開自然呢？以前我哋成日諗起冰川咧，就一係喺南極，一係就喺北極。咁原來有個冰川咧係咁接近香港嘅。我哋而家係身處喺四川嘅達古冰川。咁我希望大家透過鏡頭咧都可以感受到呢個壯麗嘅景色。點解我哋要嚟冰川啊？點解我哋會有呢個讓冰川退燒啦？其實除咗我哋嚟吃喝玩樂、睇靚靚風景之外，仲有啲乜嘢喺背後嘅咧？首要咧，我哋咧就要令我哋扶輪社友去認識到我哋保育冰川嘅呢個重要性，然後咧我哋要做一個推廣宣傳啦。國際扶輪咧，我哋就有7大聚焦嘅，咁環境保護咧係我哋7大聚焦之一啦。我哋作為一個世界公民，必須要做嘅責任啦。由于温室气体排放使得这个地球的温度在快速的升高，所以它在快速的消融退缩，而它影响到水资源、水循环。当水资源、水循环发生变化以后呢，又会影响到生态环境。所以说，在过去的34年间，达古冰川消融退缩了近76%。从2019年，我们就开始与中国科学院西北生态环境资源研究院签订战略合作协议。在2020年8月份，我们就开展了全国的首次冰川盖被子实验，能够减缓冰川的消融。我們鋪設了3000平米的材料。冚被蓋被子嘅一個活動咧，就係令到個冰川咧就延遲呢個消融。我哋係 people are action， 我哋係行動，我哋不在乎淨係口號，支持同埋鼓勵所有人去參與。歡迎大家嚟臨參與我哋今日四川達古冰川呢度，見證呢一個歷史性嘅時刻。我哋係更進一步想將呢一個計劃咧推向國際嘅舞台。讓冰川退燒！而家就等我哋一齊走入熊貓谷，睇睇大熊貓嘅風采。達古冰川景區嘅索道，我哋嚟到海拔4860米嘅山頂。都可以抽一啲時間靜落嚟，親近下大自然。然後如果有家長嘅，亦都可以帶同你嘅小朋友一齊嚟到感受大自然，等佢哋建立一個對大自然敬畏嘅心啦。個感受係好深刻。當你人同呢個自然個距離好近嘅時間，你會去諗一樣嘢，就係思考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哋每日嘅生活，我哋係咪真係離得開自然呢？我哋人類有糧食有空氣，我哋仲爭啲乜嘢呢？集中大家嘅專注咧，係可以將一啲災難化為一個力量，從而可以帶動到一個長遠健康嘅發展。
個扶輪社友咧係有份參與去保育我哋國家嘅冰川。但保護自然嘅路仲要繼續行落去，向大家發出一個邀請，由今日開始加入我哋，一齊關注氣候、愛護環境，推廣可持續嘅生活方式，令地球回復健康。